家我就要示範呢一部機點樣可以咧 check 到呢個聽啊。首先咧喺呢一個 SMA 呢一個位嗰度咧，就擰咗一條天線落去先啦。咁樣啦，擰一條天線落去先啦。擰完之後咧，跟住咧我哋咧就開機，撳白色呢個掣開機。咁大約2秒鐘咧就會開機啦。開咗機之後咧，我哋咧就可以咧擰呢一個掣，擰呢一個掣就可以擰。搞嗰個功能啦，係咪？擰咗之後咧，跟住咧我哋咧就可以咧就撳呢一個掣，撳呢個掣就可以 scan， 跟住咧就會出咗呢一個畫面啦。咁我可以直接咧撳呢一個，咁佢即係。